今日咧幫中山過嚟嘅燕姐揀咗一隻燕燕前前畢業款嘅俾佢上啦，係啦，高冰靜體飄綠，有時數碼咧睇起身咧好透，單方面嚟講已經起晒槓噶啦，都唔使多講，56.2，我哋保做應我做就得啦。呢種手鐲咧真係可以延前做到承前一代做一代，一路承前落去都夠。事不宜遲，依家即刻就起貨。係一條手鐲嘅應口係扣咗嘅，56.23，抱住個應口嚟做。只得我自己。我哋依家先將個角倒嘅出嚟先，都唔需要質疑咩其他嘢條手鐲。還是再到這個卡拉 OK。哇，聽啲聲，睇眼前。傷心只有昂怒氣。嗱，依家個角就已經到啦，哇！個角都唔需要攞太大，又唔需要調水，就正常做飽滿啲。等條手鐲呈現出幾個鐘飽滿感覺，一達到咗呢個鐘，根本就唔使擔心話困住啲重水啊，唔怕嘅，點走啲重水就擺嘢度。好硬淨啊！遇上悲。不管笑與悲，我依家成條手鐲咧咁嘅形狀就已經做好啦。我哋依家即刻去過沙，先將粗沙過咗先，慢慢嚟，唔使急嘅呢個。我哋依家就將外顯個形狀定起出嚟先。哇，咁硬咧，震都咁嘅，我粗沙都足以改唔到嘅嗰啲支管鋪我要種緊個，將內顯嘅細沙過嘅出嚟先。而家啲沙就開始越嚟越細嘅啦，喺機嗰度轉住都睇住啲冰緊嘅。哇！不但是要泡，還是要冰冰的泡。但依家就過緊最後一條沙啦，過埋隻沙子就 OK。搞掂。依家仲未拋光喎，等下拋完光仲唔犀利。留住這音樂，我哋依家就手工將啲沙收翻光嚟。留住我對我唱過這些卡拉與 OK。嗱，依家就正正式式開始拋光㗎啦。笑與悲，搞掂。嗱，依家條手鐲嘅外顯嘅光感已經完全全部呈現晒出嚟㗎啦，跟住將內顯啲光感拋出嚟，成條手鐲就 OK 㗎啦。一定要達到內外一致，達到呢啲品種嘅手鐲咧，你基本上好輕輕咁拋有光嘅。攞出嚟，搞掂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做好啦，我哋一齊嚟欣賞下。哇！起完貨出嚟，成條手鐲完全起鋼啊，冰到呢個程度嘅，兼且仲係9厘半嘅厚度，而家成條手鐲睇起身幾乾淨，幾透手，飄嘅綠化真係飄得好靈動嗰隻嘅。我哋依家就輪到出嚟睇下自然光，睇下嘅效果係點樣噶啦。嗱，我哋依家攞出嚟睇下自然光效果係點嘅。喺自然光下嘅完全呈現晒出嚟嘅個美觀感嘅啦，跟住仲係綠花起晒光嘅，真係好似個冰咁樣嘅，我都唔知點形容佢，水靈靈咁嘅。呢種手鐲上手咧，肯定好多人睇見呢隻手。但係大家有冇睇眼中意呢款冰標蛙嘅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同佢好似打翻一隻，我要一隻，到時過嚟我同大家一齊慢慢咁揀。